歡迎翻到我哋嘅海外生活台。咁上一集呢，我哋就分享咗一啲關於執樓嘅法律問題啦。咁今日都非常榮幸嘅再次邀請到我哋嘅法律專家黃生嚟同我哋分享一啲關於租務嘅法律資訊嘅。咁你好，黃生。你好。咁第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如果平時我哋要租約嘅時候呢，其實係要留意咩條款嘅呢？租約入邊咧最緊要留意嘅啦，就係第一租金咯，租金幾多？第二應該係租期第三係邊個需要還嘅水電費，邊個需要還嘅管理費，同埋第四就係咩情況之下可以終止嘅合約。咁我都有留意到有啲觀眾朋友會問呢個問題啦，就係乜嘢係優先續租權嘅？就係話如果租客有咗呢個優先續租權，其實係等於有咗咩權力嘅呢？如果個租約入邊有寫明嘅租客係有權續約嘅咧，咁嘅業主就一定要繼續租俾個租客咯。咁當然，如果個租客唔想繼續租啦，咁個業主就可以租俾第啲人咯。咁如果業主愛賣咗嗰間屋咧？如果業主要賣，咁就冇問題嘅。業主先需要通知佢新嘅買家關於呢個租約同埋個租客賣成咗啦，嗰個新嘅買家就需要繼續租俾個租客咯。咁其實我哋都經常聽到啦，有啲業主同埋租客佢就會因為一啲維修嘅事就發生一啲糾紛嘅。咁其實業主可以點樣去避免或者減少呢啲事發生呢？我哋準備嘅合約時候咧，我哋會寫低邊一樣嘢係業主需要負責嘅，邊一樣嘢係租客需要負責嘅咯。雖然啦，我哋係冇辦法寫晒啲責任嘅，起碼我哋都可以減低以後嘅拗撬。咁樣我哋又點樣釐定話呢樣嘢係租戶嘅責任或者呢樣嘢係業主嘅責任呢？如果個問題係嚴重嘅咧，例如係爆水管電線壞咁呢啲問題就需要業主負責咯。如果個問題係唔嚴重嘅，例如係門燈膽水喉漏水咁呢啲就需要租客負責。但係咧，如果個嚴重問題係個租客造成嘅咧，咁當然個租客要負責咯。咁而家就係一個情況啦，就係話如果租約完結之後咧，個租客還翻個單位俾業主，但係業主就發覺嗰個單位有啲損壞喎，咁業主可以點樣做咧？如果嗰間屋係有損壞嘅，咁個租客其實係有責任維修嗰間屋嘅。但係如果嗰個租客唔肯去維修咧？係喎，佢唔肯嘅，咁個業主就可以自己維修嗰間屋咯。哇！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嗰個費用係咪有租客去承擔咧？如果係嘅話，可唔可以喺嗰個按金上面扣咧？正確係可以扣嘅。扣完個按金之後，個剩低嘅就要退翻俾個租客咯。其實我哋都有觀眾朋友面對過呢個問題嘅，就係話如果佢哋嘅租約係冇打釐印嘅，其實有冇問題嘅咧？冇打釐印基本上係冇問題嘅，個租約依然係有法律效應嘅。只不過如果要打官司，咁個租約就唔可以成為證據啦。咁點樣先可以讓佢成為一個證據咧？可以報翻打釐印嘅，只不過要罰款咯。咁今日就到呢度啦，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咁同時都非常多謝黃生你同我哋分享呢啲法律資訊啦。唔使係。咁最尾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海外生活台。我哋下一次再見。